5年前，大家要揾近曼城嘅新盤，於是乎好多家庭選擇窩榮騰落腳定居，令到窩榮騰成為著名嘅香港人聚居地。5年後嘅今日，大家唔再揾曼城附近嘅新屋苑，反而係揾近窩榮騰嘅新屋苑，能夠享有窩榮騰嘅好處，同時又可以唔使太多香港鄰居。呢個就係今年揾樓嘅大趨勢。今次我哋成立不動產再介紹多個近窩榮騰嘅新盤俾大家，環境又係好鬼靚。Let's go。Postcode L35-1AA， 發展商人見人愛嘅 Bloor Homes， 項目就係 L1 Garden Village。住喺呢度嘅香港家庭，根據發展商所講，2隻手數得晒。現場睇90%都係本地白人家庭。如果你已經唔想再揾香港人村，但又想住近窩榮騰方便揾食，呢個屋苑可能會適合你，因為佢有4大優點。第一，交通超方便。呢個屋苑位於 Winstone， 而 Winstone 就係窩榮騰西面15分鐘車程嘅一個小鎮。雖然佢嘅 postcode 係 L 字頭，但係唔係屬於利物浦嘅，佢 council 係屬於 Knowsley，即係窩榮騰同利物浦之間。而 L1 Garden Village 就係喺正高速公路隔離，一落高速公路即刻返到屋企，掂晒。去窩榮騰市中心15分鐘，去利物浦20零分鐘，極速到達，唔使塞車，交通方便就係呢個屋苑嘅極大優勢。第二，購物便利。屋苑對面就有 Aldi 超級市場，又有 Starbucks、KFC 等等。唔夠買嘅，揸車8分鐘去 Prescott 個 Cables Retail Park， 入邊有 Tesco、Next、馬莎等等。聖誕節有時我都會過嚟買下嘢嘅，因為呢邊氣氛好好嘅。當然同窩榮騰咁近，你如果係喺窩榮騰返工嘅，買埋餸返嚟都得啦。第三，屋苑環境勁靚，而家就賣緊第2期嘅單位。但係第1期落成嘅屋苑範圍環境真係好靚，絕對俾到足夠嘅信心你去買呢個屋苑啦。我哋入去現場睇下，嚟啦各位，又係時候睇樓啦。春天到，天氣好，唔好嘥咗呢啲機會啊！今日我嚟到咧 Bloor Homes 喺近窩榮騰嘅新盤 L1 Garden Village， 呢度4個字形容啊，鳥語花香，靚，真係靚。嗱，先睇下屋苑對住一大片嘅草地，草地隔住後邊呢，就係條高速公路嚟嘅，一落高速公路就返到屋企㗎喇，交通方便咯。但係你望下對面啲屋幾鬼靚 ，Bloor Homes 佢可以做到呢種嘅感覺嘅。Bloor Homes 啲屋係靚仔啊，真係。睇下呢個屋苑啦，呢個屋苑而家已經去到第2期㗎喇。但係你睇下前期嘅單位，佢做得好好嘅。除咗啲屋靚之外，佢個屋苑嘅設計都係靚嘅。嗱，包括就係喺個屋苑咧，中間會有一個林蔭大道，一條單車徑。咁呢度穿出去咧，就係 Winstone 嘅市區啦，行到出去嘅。咁而且我中意就係佢 Bloor Homes 咧，成日都會喺嘅屋苑嘅中間位置，佢會做一啲屋苑自己嘅草地喺度嘅。嗱，呢啲就係屋苑自己嘅草地，自己嘅 open area、遊樂場等等嘅。一陣間我哋入去睇啊，咁會令你住落係感覺舒服。同埋第3樣嘢就係重點嚟嘅，我以為睇下啲路啊，呢啲路佢唔係鋪瀝青嘅，佢係鋪磚嘅。鋪磚係高級好多，而且靚好多嘅。仲要係咧，佢哋係每一個 phase 完咗之後，就會鋪翻啲磚嘅啦。咁所以你居民住喺度咪開心咯。呢啲就係 open area， 呢啲就係 open area。咁呢啲嘅管理費咪抵俾咯。一年講真啊嚇，一年先俾嗰100幾磅，俾佢啦，抵俾嘅呢啲。所以呢個屋苑林蔭大道、中央公園、
再加埋鋪磚嘅道路，呢3樣嘢令到個屋苑環境真係非常之靚啊！再加上屋苑係俾一大片樹林包圍住，空氣保證清新，環境攞足100分啊！第4，價錢抵買啦！呢度多4房獨立屋，售價就36萬鎊起，接受 Assisted Move 或者係 Part Exchange。所以如果你已經住緊一間屋，想一換一舊換新，呢度可以。一陣我再講下啲真實例子俾大家知道 Assisted Move 嘅玩法。而今次嘅主力，我係想介紹3房俾大家。3房半獨立屋呢度只係賣緊26萬幾咋。今次嘅激誠實推介係 Plot 263、264 3房半獨立屋 The Grovia， 花園向東南，仲要冇乜遮擋嘅。嗱，我影呢條片嘅時間呢係4月24號。早上11點半鐘，你睇下個花園光猛到冇嘢遮擋噶。室內雖然未入得去，但我可以肯定個飯廳係好光猛嘅。而家限時優惠，我哋誠實不動產有5% 折扣，原價係29,995鎊，折實265995鎊成交，仲有其他嘢送。呢間係我哋今個星期 Open House Day 嘅重點啊，真係。次誠實推介就係 Plot 199至到205，呢一排全部都係3房嚟嘅。雖然佢花園係向東北，冇咁光猛，但係因為後面一大片樹林，會更加寧靜舒適。屋前就有2個平排泊車位，呢一行嘅3房仲有得俾大家揀下嘅。要揾3房嘅朋友就揀呢一個屋苑啦。今個星期六5月2號下晝1點鐘至到4點鐘，我哋誠實不動產又再聯同 Bloor Homes 舉行 Open House Day， 無需預約，指定時間內隨時過嚟參觀得噶啦。我哋會喺 Sales Office 度等大家。今次重點係要睇3房單位啊！我哋除咗開放2間4房獨立屋嘅 show home 之外，仲有一間3房半獨立屋嘅現樓開俾大家入去睇。機會難逢啊！今個星期六記得過嚟睇樓啦！即刻帶大家入去睇下一間3房半獨立屋嘅 show home 先。House Type The Brian， 全屋實用面積約800尺，典型嘅3房半獨立屋開式。穿過前面嘅客廳就可以去到後面嘅飯廳，飯廳後面另有洗衣房及洗手間。樓上就係3間睡房，主人房嘅套廁，全屋2個浴室，3個洗手間。呢間3房半獨立屋 The Brian 同激誠實推介 The Grovia 整體格局係9成相似嘅啦，只係 size 大少少嘅啫。有 show home 我哋就帶大家入去睇 show home， 一路睇一路同大家講下我哋幫客人做舊樓換新樓1換1嘅實例俾大家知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哋一齊嚟睇下呢間3房半獨立屋啦。呢間叫做 The Brian 啊，嗱，幾長幾闊嗰啲呢，我真係唔再講住啦，因為大家睇咗咁多條片呢，大概估到係點樣噶啦。但係有啲真實嘅個案呢，同大家 share 下，我覺得係幾好笑噶，但係同時間係幾 challenging 嘅嘢嚟嘅。就係過往嗰1-2年呢，我哋做過 Part Exchange 同埋 Assisted Move， 即係做過都幾多 Part Exchange 嘅朋友啦，換樓啦，呢個都係一個潮流嚟嘅。即係可能你當初4-5年前嚟到嘅時候買咗間屋，發現你唔啱住，或者可能你 upsize 等等，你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因素。咁近排我哋做嗰個 case 咧係幾好笑嘅，係 Assisted Move 嚟嘅。Assisted Move 咧即係話發展商而家唔係直接收購你間屋去賣一間新屋俾你，而係佢揾人，即係揾個第三方機構幫你去賣屋嘅。當中亦都包括我哋會幫手做估價同埋去揾客嘅。呢位客人咧，佢哋就用咗 Assisted Move 呢個計劃嘅。當初佢哋都唔係好順可以做到嘅，因為大家知道英國賣樓唔係容易嘅，就幾難添嘅。咁你能唔能夠哇突然之間擺呢間屋出嚟去賣，跟住叫做2個星期至到4個星期之內咧，你要揾到一個買家出價俾你，跟住仲要嗰個買家咧係要同意你嗰間新屋落成嘅時候同時間去成交，
咁樣喎，即係你明明嗰個難度係有幾高啊！所以好多人都唔傾向用 assistant move 嘅，因為當你用 assistant move 嗰個風險其實相對地係大嘅。咁但係我當時就同呢位朋友講啦，就話你咪試下先咯，即係反正你去揾發展商同你去做 assistant move， 你唔使俾錢住，你唔使俾咩 registration fee 啊，或者中間任何嘅費用俾任何一個人嘅。咁你只需要係簽咗一張 form， 發展商就揾人幫你去估價，然後揾人幫你去做 marketing。我哋幫手做 marketing， 鬥快揾客嘅啫，即係幾間唔同嘅地產公司幫你去揾客翻嚟。我哋個客就係好啦，都係本住一個試下嘅心態啦，即係你得就得啦，唔得都冇辦法噶啦，唔得就可能等一啲屋可以做 part exchange 嘅，先至再考慮嗰啲啦咁樣。咁當時就以呢個心態去做啦。結果咧，我哋 marketing 到呢一個 assistant move 嘅時候，係真係揾到買家。同意去買佢呢間屋啦，係好順利嘅頭一段，但係咧過咗大概係1個零月左右啦，大家都以為好順利啦，個買家打翻電話俾我啦，佢話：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個按揭唔批喎咁樣，因為佢係一個印度買家嚟嘅，即係當然佢係住咗英國入邊嘅印度朋友嘅買家嚟嘅，咁佢同我講喎，佢話 Jerry， 我哋真係個按揭唔批喎，而家搞咗一大輪之後咧，都未必買到你間屋啦咁樣。咁所以我哋就需要取消個 reservation 啦。哇！我心諗大件事啦，即係搞咗咁大壇嘢，係咪啊？我哋個客都本住個心態係可以買到間新屋噶啦。哇！仲要去揀晒所有 choice 啊，大家都好開心去期待住咁樣。結果你同我講做唔到按揭，咁啊仆街啦真係。咁啊好啦，重新再去 marketing 間屋啦，又要再揾客啦。其實 Bloor Homes 咧都好好嘅，因為 Bloor Homes 佢真係俾時間我哋去做嘅，而且佢係 keep 住間屋俾我哋 hold 咗俾我哋，唔會話即刻 cancel 咗我哋 booking 啊，撻咗訂咁。咁所以 Bloor Homes 係真係好嘅。咁我哋即刻再重新 marketing 啦，好快又揾到另一個買家咯喎，新買家。好啦，又出價，結果個價錢咧再高咗5000磅添。即係當初咧舊買家俾嘅 offer 係幾多？我唔 exactly 講啦 ，let's say 係30萬磅，跟住新嗰個買家咧就俾多5000磅添，即係而家我哋嘅賣家仲賺咗5000磅出嚟嘅，咁樣喎，咁啊好啦，哇，大家都開心啦。過多1個星期之後，舊買家打返俾我，佢話：哎呀 ，Jerry， 我哋而家又揾另一個銀行而家做到按揭啦，咁樣喎嚇，咁我心諗唔係啊，而家先嚟做到按揭，我哋已經揾到新買家啦喎，佢哋都知嘅，佢哋都知道而家我哋揾到新買家嘅，但係佢就嗌我哋啦，佢真係嗌契弟咁嗌，同我講咗，我諗45分鐘到嘅電話，佢不停去嗌我哋，就話唉，我哋真係好想買你間屋，我真係好中意嘅咁樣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姑且問下賣家肯唔肯轉翻嚟俾你啦。其實道德上咧，老實講啊，道德上咧就唔係幾啱嘅規矩上，因為你已經係同意咗個新買家啦嘛。咁人哋又好乖乖咁樣去做晒按揭申請啊，揾人驗樓啊，各樣嘢噶啦。咁佢係完全好無辜嘅。如果而家你唔肯嘅話，買家就話睇下點先啦，即係而家人哋新買家都 ongoing 緊啦，睇下佢會唔會有其他嘅舉動啦咁樣。咁好啦，我就覆翻嗰個舊買家啦。舊買家話好得，而家我加翻個 offer。之前咧我俾30萬磅嘅，而家我再加翻上去，加306000磅。即係你有冇睇過古惑仔啊？我今晚特別甩條長紅嘅。整多一嚿啊，50100。其實賣家都唔係好想理佢嘅，即係我哋個客人都唔係好想理佢。咁但係佢出得呢個價嘅，好咁你即係叫佢聽下啦咁就。結果嗰晚咧先犀利，夜晚呢個印度朋友嘅爸爸媽媽去敲佢哋門，因為佢哋知道佢間屋喺邊噶嘛，敲佢門，嗌佢，即係嗌我哋嘅賣家。賣樓俾佢咁樣喎，咁嗌咗一段時間啦，
結果其實我哋個賣家都有少少心軟嘅。嗱，呢個 moment 咧，如果俾着大家嘅話，你會唔會考慮下翻去舊買家嗰邊咧？嗱，翻去舊買家嗰邊咧有個好處嘅，就係話佢之前其實已經做晒所有咩驗樓啊、律師啊、所有嘅 searching 啊做晒啊，按揭批咗噶啦，佢俾埋嗰個批核信俾我嘅。咁所以個好處就係、如果而家即刻轉翻俾佢咧，好快成交噶啦，好快 confirm。咁而且佢知道晒個 rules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繼續 stay 喺新買家嗰邊嘅話咧，其實佢一樣係做緊嘅，時間上面可能唔會爭太耐嘅啫，講緊可能都係3-4個星期左右嘅事，唔會爭太耐。但係當中萬一佢有變數嘅時候咧，就麻煩啦。因為新買家你唔知道佢個按揭會唔會又唔批噶嘛，佢哋係local 英國人嘅買家嚟嘅，咁唔知道佢批唔批噶嘛，所以嗰個 moment 咧就係、我同我哋個客一齊去傾嘅時候咧，大家嘅掙扎位嚟嘅，係究竟應唔應該去轉翻俾呢個舊買家咧？因為佢好犀利嘅，佢真係好中意間屋嘅，打電話俾我哋打咗好多次。親自去埋佢屋企，然後再寫咗一封簽字文上去俾佢嘅，係真嘅。咁你係賣家，你會唔會心動啊？你會唔會心動想去賣俾佢咧？當時咧，我就俾咗一個咁樣嘅建議，我哋嘅客人嘅，就係 stay 喺新買家嗰邊啊。即係新買家始終佢哋冇做錯過任何嘢啊嘛。道德上面，我哋應該 stay 喺新買家嗰邊，因為當初佢俾一個 offer 出嚟咧，其實係鶴立雞群嘅。佢個 offer 係比其他 offer 高咗幾千磅嘅。咁所以佢既然俾得呢一個高嘅 offer，佢轉軚嘅機會唔會真係咁大嘅啫，除非佢真係按揭申請唔到啦。咁呢個另話。但係我覺得就應該 stay 喺新買家嗰邊，呢個係道德上面嘅做法嚟嘅。咁結果我哋嘅客人就 stay 喺新買家嗰邊啦，再好少啲嘢又出現，舊買家再打俾我，咁我就同佢講啦，今次我話嗱，新買家咧有機會啊，佢個按揭都未批嘅，唔知點樣嘅，咁你如果真係有心嘅話，你咪等下咯，係咪？你等下先啦，如果佢真係唔得嘅，即刻轉俾你，咁樣好啦。神奇嘅事又發生喎！呢個舊買家咧又反口咯喎，佢又反口啦。佢就係話啊，上次咧我咪加多咗幾千磅嗰個 offer 嘅，我哋重新再審視咗之後咧，覺得咧都係唔應該咁高價嘅。如果你轉翻俾我哋嘅話咧，我哋維持翻咧就喺個舊價嗰度咁樣喎。嚇，你話係咪真係想打鑊佢咧嗰個 moment？咁但係唔緊要啦。到最後呢個 assistant move 嘅故事係新買家成功咗嘅，真係成功咗啦！佢係申請到按揭，而且好中意間屋，可以盡快成交。咁結果我哋留喺 stay 喺新買家呢一個做法咧，係最正確嘅決定嘅，係好笑㗎，好笑得嚟咧，又驚濤駭浪嘅。呢啲環節，我有幸能夠同到我哋客人一齊去 go through 呢一個旅程咧，我覺得係我嘅榮幸嚟嘅，亦都係我哋誠實不動產嘅使命嚟。好啦，講完咁多先啊，記住今個星期六5月2號下晝1點鐘至4點鐘過嚟 L1 Garden Village 嘅 Open House Day，我哋會喺 Sales Office 度等大家。機會難逢，萬勿錯過。我係成仔，我哋係誠實不動產。記住呢個世界係冇完美嘅屋，只有適唔適合你嘅屋。呢度係 L1 Garden Village，星期六見，拜拜。